多少少油，甚至咧你可以俾少個牛油都可以嘅。好，嗱，而家咧我將佢擺咗喺度啦。臨落鑊之前咧，我好多時候就話咧係俾翻少少嘅生粉嘅。咁今日個蝦咧係用煎嘅方法，所以油要多啲。咁喺呢度啦，蝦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將少少生粉，要多少少先。啱啱煲住個底啦嘛，加咗佢咧，我哋撈佢。咁所有海產我哋都係咁做嘅。咁變咗嚟講咧，你就收覺即係香好多啦，唔使佢咧嗰啲水分喺啲殼嘅周圍匿埋咗嘅咧，咁一陣間咧就會咧扮到自己冇咁好㗎啦。然之後咧將佢放落去。放咗個頭喺個中間嗰度咧，我就利用嗰度最深嘅油咧，將嗰隻蝦咧煎得比較透啲，咁食起上嚟咧都安心好多啦嘛。嗱，放晒佢落去啊！微微將佢咧係煎香，咁啊記得嚟講咧個火咧都應該中意中冷火。咁仲有咧，你可以將嗰個嘅鑊咧輕輕斜斜咁整一整咧，咁喺頭個位置咧，你見嗰隻蝦開始咧就打開個肚啦。所以好多時候咧，你見喺出邊食啲酒樓咧，都好興咁樣做咧，細隻嘅蝦咧都會見到好大隻㗎，因為咧佢會係好似個雙飛咁樣咧係彈開嘅。我偷食咗嚿麵包，偷食咗嚿麵包，有冇酸味？唔係咁多，但係有少少味。咁如果中意多啲嘅咧，可以自己加落去咯。嗱，你見個蝦係咪中間呢個位咧？係咪打開咗咧？係喎。係啦，好，咁咪將佢反轉啦。仲有一樣咧，你見唔見一路咁樣煎咧？唔係好多嘢彈到自己。係啊，因為啲粉嚟落咗。係啦，因為落咗少粉啦，個蝦咧亦都係煮上嚟咧就抹得乾淨啲啦。咁我將佢咧兩邊咁樣煎㗎啦。唔係好似金黃色嗰個橙色靚條，係啦。嗱，咁你咪知啦，好快脆嘅啫，幾分鐘之後，冇煎得太過老，因為蝦嗰啲嚟講咧，我哋都盡量唔好係過時嘅，海鮮係食佢嘅鮮味咧。好啦，煎到咁上下咧，你覺得咧啲蝦唔幾因好靚，好似個線咁，所以咧呢個時候咧，真係個洋葱落去。咁就加洋葱落去咧，係多啲嘅啫。先用呢啲雞絲，呢包蒜蓉咧，我要炒得佢好香嘅，咁你做個蒜得。就呢個咧，除咗係做蝦之外咧，我試過用做蟹都好好味嘅。即係可以唔食蝦嘅朋友，咁就可以買蟹啊！好啦，我哋剪得佢靚啲先啦。靚啊！係咧。好，呢度咧，我先將佢咧係留翻起先，剩翻少少油咧，呢個時候就爆個蒜蓉啦。嗱呢度啦喎。而家先再爆蒜蓉。全部蒜蓉加晒落去，因為咧呢度已經係夠熱㗎，咁所以咧你就即刻要將佢咁樣收啦，炒得佢香啲先。跟住就加汁，你嘅汁先。嗱，唔好整到個上太過燶喎，聞到個香味，我哋搞翻慢少少個火。嗱，將啲倒翻落去，收埋佢。嗱呢個汁料咧，我哋又點樣咧？個清雞湯嚟嘅啫。係清雞湯呢度咧，我哋可以咧係加翻呢啲嘅糖。好。清雞湯加糖啊！再煮個蝦，俾嗰啲蒜蓉味嗰啲咧可以滲入個蝦度裏頭。中意多啲汁嘅，你自己因啦。嗱呢度咧大概你預咧係半杯到啦。好啦，最尾啦，我哋可以咧加埋啲牛油咧，嗱多少你得啦，呢個都係好少喺度啫。你嗱個汁料都差唔幾嘅啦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個蝦嗰度咧都有啲粉，搞掂啦，咁都已經夠結身，夠結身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將佢咧放上麵包上高。哇！我而家明啦，明乜嘢？我頭先明煎煎下都冇乜汁㗎，咁啲麵包嚟做咩？係咧，原來而家再加埋個醬汁，咁咧就會將嗰個嘅汁咧一路會滲入嗰啲麵包度，你話啲麵包係咪好好食？係啊。真唔到最後一刻都唔知原來有乾坤，我自己搞陣㗎啦呢個。好香，好香，好香，好香牛肉蒜。哇！你知道呢個就係8個包。